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啊！首先同入嚟睇我頻道嘅網友講聲多謝先。今日係8月22號週末星期六，各位收完工係咪又要北上呢？不過天文台好似話呢兩日都會有大雨，大家要帶定把遮啦。至於我筆姐姐大媽，就鍾意留響香港消費嘅，都係出去行一下街飲下茶咁嘅啫。我嘅生活都係屬於非常平淡一族嘅。好啦，呢條片就同大家講一下一個人渣男人嘅事件嘅。睇完片覺得啱睇嘅，就俾返個 like 我喎。如果認為覺得冇意思嘅，亦都可以留言批評一下我嘅。我筆姐姐大媽係非常樂意接受㗎。橫掂又得閒，我又入嚟捧一下場先，又睇一下今日筆姐姐有乜嘢話題先。我響度發表一下意見，筆姐姐唔會唔歡迎我啩？一個23歲嘅女仔，係智障人士嚟嘅，佢嘅思想發展能力都猶如一個10歲小朋友添，而且行為能力都係屬於非常遲緩嘅，更加係一個精神病患者嚟添。屋企人唔知係咪，可能因為冇咁多空餘時間去照顧佢噃，就安排咗去一間大埔區殘疾人士院舍代為照顧嘅。呢個女仔嘅情況真係好可憐喎，天生出嚟就係智障，佢哋都唔想嘅，所以社會嘅人士唔應該歧視呢啲人喎，屋企人更加唔應該將佢哋作為放棄態度嘅。好可惜，一啲不幸嘅事情就發生響呢個智障女仔身上啦。嗰間大埔智障人士院舍出現咗一個院舍助理人渣男噃，呢個咁嘅人渣男嘅性格，因為性慾強同非常鹹濕嘅，成日走去侵犯嗰位智障女仔，更加多次強姦埋佢添。呢個人渣男經常將個智障女仔捉入自己辦公室施暴嘅，有時夜晚嗰陣時，仲走入埋智障女仔嘅房間強姦埋佢添。嗰位人渣男真係好卑鄙下流喎，走去做埋呢啲咁嘅行為，唔通叫雞錢都要慳返咩？真係出到街見到佢都人人喊打鑊佢嘅。智障女仔因為冇能力去反抗，好似任佢魚肉咁噃。佢都曾經響被施暴同強姦嘅時候，流晒眼淚喊住咁叫唔得唔好啊！獸性嘅人渣男，當時又點會聽佢講呢？反而仲向過智障女仔大喝住唔好再嘈，唔係打你㗎。一個人擁有禽獸嘅佔有性慾，真係可以完全埋沒自己嘅人性嘅。呢啲咁嘅強迫性侵犯行為，究竟係咪咁先可以得到滿足同快感呢？好彩有啲院舍嘅其他職員睇到呢個人渣男嘅所作所為，覺得係非常可恥嘅，即時走去報警，將呢件事揭發咗出嚟。當時警方將呢個人渣男即時拘捕咗添。最離譜嘅係，響佢辦公室嘅櫃桶裏面揾到大量嘅安全套、潤滑劑同埋壯陽噴霧添，咁就肯定證明咗呢個人渣男係一個沉迷性慾追求者嚟嘅。睇嚟我覺得呢個人渣男係一個完全有計劃同埋一個慣犯嚟嘅添。之前都唔知喺呢間智障院舍入面有冇其他嘅智障人士受害者添。呢單涉嫌強姦嘅案件就響高等法院開審啦。人渣男就喺庭上好串咁大聲疾呼去否認控罪嘅。不過受害人係屬於一名智障人士，出庭作供嘅表達言語能力稍為弱啲，所以響證供入面有好多漏洞嘅。而家法庭唯有傳召一啲知道實情嘅院舍職員出嚟提交有力嘅證供去指證佢嘅。咁就應該放心嘅。斷估知道實情啲院舍職員唔會包庇呢條人渣男啩，我諗佢哋一定會義不容辭出嚟指控呢個人渣男嘅。希望能夠將呢個人渣男成功入罪，等佢接受到應得嘅刑罰啦。如果唔能夠將佢繩之於法，等佢仲逍遙法外嘅話，真係天冇眼咯。我筆姐姐自問都係一個情緒好容易激動之人嚟添，睇到一啲眼冤嘅嘢，就好容易感到非常唔開心㗎啦，真係滿懷激憤在此數，一腔怒意你知否呢？
不姐姐唔使咁勞氣喎，世事唔開心嘅嘢日日都有，使乜成日激到扎扎跳呢？因住皺紋都出多幾條就慘咯。好啦，不姐姐大媽，我今日又同大家吹完水啦。睇完片覺得可以接受同啱睇嘅，就俾返個 like 我啦。一陣我都約咗朋友出去食韓國燒烤嘅，舒壓一下心情啦。成日屈喺屋企真係會悶死人喎。好咯，不姐姐又要講再見啦。不過梗係要送個 goodbye kiss 俾大家先啦。多謝晒大家入嚟收睇，下一條片再見，拜拜，拜拜。